寶哥，今日整啲咩食啊？嗱，今日整咩食？嗱，你睇下先，呢個有冇啲似曾相識嗰種感覺啊？排骨吓？係咪排骨嚟㗎？唔係，有冇似曾相識嗰啲好似你街市啲豬肉檔嗰啲掛住嗰啲咧，一條條呢啲好似金沙骨咁咧？係啊，係嘛？嗱，排骨咯。係咯，話似唔似咁樣嘅感覺？哦，即係似唔似喺街市掛住啲？即係個意思。誒嗱，呢啲係咪嗰啲類似金沙骨啊嗰啲嘢係咪啊？係啊，啊，呢啲半肥瘦嚇。係啊。今日就整呢個主角。好，首先我哋介紹咗材料先。嗱，我哋介紹咗材料啊。你都未講今日做咩菜？誒，轉頭先咪知道咯。哦，啊，講埋啦。轉頭先，你睇下嗰啲主角有嗰啲配角嗰啲嘢，咁咪比較特別啲嘅。嗱，呢個乾葱，嗱呢個彩椒葱嗰啲嚇。係啊。咁啊幾粒蒜頭。係。咁啊洋葱。係。嗱呢個配搭嚟嘅啫嚇。係。咁啊呢個豆豉。係。嗱呢個你估唔估到係咩嚟嘅？呢個咁熟嘅，你想你問一問啊？有冇觀眾估？你南魚啊？你問下先。南魚。你問一問睇下知唔知咩嚟先？係咪好鮮味？係喎，咩嚟㗎？呢個就係福建特產嚇。有啲人咧叫做禮雲子，禮貌個禮雲子，就係咧嗰啲咩嘅蟛蜞醬，蟛蜞啊，好細隻嗰啲咧，好似蟹仔咁樣，蟛蜞醬。哦。咁啊，我今日咧就想咧做呢個比較特別少少嘅乾葱啫排骨。等一陣，你話呢個蟛蜞醬係蟹仔嗰啲？蟹仔啊嘛。咁如果平時觀眾要出去買咧，嚇邊啲地方有啊？周圍都有啊。有啲福建咧雜貨鋪有啲賣嘅，係咁樣嘅啊。咁我呢啲咧，我特登咧揾我朋友喺內地嗰度攞翻出嚟俾我嘅。嗱，咁如果冇蟛蜞醬咧，冇蟛蜞醬咪豬油醬、沙爹咪算咯，或者有啲豆豉都得㗎。OK，我唔使其他嘢㗎。嗱，我哋首先嚟咁樣切嗰啲排骨咧，嗱，好似咁樣可以咁樣切嘅，解咗佢先嗱，嚇解咗一粒粒咁樣，係啊咁啊，咁咪斬落去啊，啊咁樣。會搞掂。嗱，我哋不兩匙羹生粉落去先。嗯。好，一匙羹鹽。幫我去沖涼。按個摩。好。阿哥。寶哥啊。話時話你以前喺邊度做㗎？以前好多地方都做過。如果出名啲嗰啲啊？出名嗰啲費事講啦。講啦。哎呀，出名嗰啲唔係話你出名就係你一定係咩㗎嘛？係啊。一定係你即係唔好話個廚藝好唔好啦。我覺得好多樣嘢都係靠自己嘅啫嘛。係。係嘛？你出身，不如咁講，大排檔又好，餐廳又好，或者甚至乎點樣講咧？甚至乎酒店都好。係。即係如果你冇上進之心去學㗎，或者好學咁樣講咧，咁你任何地方出身高啲地方都係冇用㗎。係嘛？好，嗱我哋咧索乾咗先。嚇？咁你以前點樣？即係你師傅點樣先肯教你嘅？有冇啊？你唔怕蝕底咪得咯，做人最緊要唔好怕蝕底啊嘛。好，我哋搞掂嗰個怪獸先。最緊要做人唔好怕蝕底。係啊，冇怕蝕底，你又冇成日好似走遮面咁樣，係嘛？走遮面嘅意思即係話咧，老細喺度啊，你就勤力啲；大佬喺度啊，就勤力啲咁樣。係嘛？好，我哋切咗佢先。其實呢個葱都唔使太過多，少少得啦嚇。都夠啦，1/4都夠。乾葱啦，乾葱多啲。我哋乾葱你又一開二啦。咁啊，收頭收尾切晒嘅，呢度差唔多咩4兩度啦。嗱，呢啲嚇，同埋呢個青椒少少啊，唔使太多，擺呢度。係咯。等我沖佢。係咯，食咗聰明啲。
食咗梗係聰明啲啦，食葱就食聰明啲。有機會想食嘅盤菜嘅，趁今年嚟講咧，嚟想食盤菜，咪過嚟揾我咯。即係我哋首先係聲明先，我哋啲盤菜咧全部都係即嚟即做。如果食盤菜，你咪過嚟咯。一日早啲預訂。好，我哋搞掂呢個嘢先，落少少嘢先。輕微啊，輕微落少少鹽落去先。係。咁啊，糖咧一樣啦，糖1茶匙。係啦。鹽都係1茶匙係嘛？鹽少少啫。少少啊。係啊。咁啊，我會俾啲生抽咁樣咯。蠔油咧嗱，蠔油有冇1湯匙到咧？咁樣啦。OK。係啦。咁你可以驚佢有豬肉個騷味嘅，咁咪落少少胡椒粉。嗱，呢啲胡椒粉我哋自己打嘅。咁樣可以撈勻佢先。你自己打啲胡椒粉係都要炒香佢先㗎。唔使炒。唔使㗎。唔使炒。攞啲酒落去。係啊。攞啲花雕酒，咁啊攞1湯匙嗰啲咩落去？生粉。好，撈勻咗去。咁啊 OK 啦。好，我哋隨即開火。我哋煎咗呢啲先啦。好。加快動作先，慢慢啦，唔急做咩？喺屋企做，其實屋企做都好簡單啫，係嘛？不過呢個都係要多油先得嘅，係嘛？都唔係嘅，你油多少少嚟煎出嚟香口啲咯。係啊，係咪先？咁你有啲嘢必須要炸嘅，要煎嘅，咁樣講。你都要咁樣照做㗎，你唔好嚟白殺㗎嘛，白殺就唔好食㗎啦，係嘛？唔係話白殺唔好食，白殺清啲咯。你好似睇下，依家差唔多嗰時咪轉一轉佢咯。呢個咧，喂，呢個炒飯好正啊，知唔知啊？出嚟，你攞呢個醬啊，係嘛？係啊，番茄醬炒飯好好食啊！咁啊，有時咧板飯嗰啲係緊咗嘅，好。我哋倒起佢，夾一夾啲油先。好，咁啊，我哋落翻少少油落去先，落翻差唔多1斤到啲油啦嚇，炸一炸佢。嗱，油溫燒到佢差唔多7、8成先。好，差唔多啦。好啊，我哋車埋落去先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呢啲撈起佢先。好，我哋先呢啲炸到金黃色先撈起佢先嚇。跟住隨即。輕輕你炸一炸洋葱用，如果你洋葱唔炸都冇所謂嘅，就揾生擺落去都得嘅。輕輕你炸一炸得，好快嘅，好快，洋葱生食都得噶嘛，係咪？呢啲都係好，好啦，我哋嗱依家你亦都可以落少少葱落去都得，少少落埋豆豉。生細啲火爆香佢先，跟住落埋呢啲排骨。對，我哋依家落埋呢。嗱呢個番茄醬咧1匙羹咯，呢隻匙羹嚇。1茶匙。係啦。好咁樣炒下。嗱呢個時候咧，你唔使大火喎，轉頭先大火擺埋啲乾葱嗰啲蒜頭呢個。好，跟住灒一灒啲紹酒先。紹酒1圈咯。搞掂，落少少湯落去，好幾兩湯，燜一燜佢，少少湯就得啦，少少湯得啦。我發現香港啲啫煲同內地啲啫煲唔同，有咩唔同啊？你用鑊整個，佢哋直接用個瓦煲整。哦，佢啲叫山啫，山啫係嘛？係啊，咁你咧，對嗱，我哋由依家可以試下啲底味，佢知道。係哇！得唔得？咁鬼死正嘅，我仲可以一陣咧加少啲魚露啊，或者加少啲蠔油咯都得。更加正。咁你加少少魚露都夠嘅，我覺得。唔係魚露有魚露嘅鮮甜，魚露咧夾呢個咧，因為蟛蜞都係海鮮嚟嘅，都可以嘅。嗱，依家你老抽都唔使落噶啦，出嚟。嗱，你睇下，係咪？呀，係咪？係咪個色澤好靚啊？係啊。係嘛？我哋加少少魚露，少少啫。唔使太多1茶匙仔未去到1茶匙啊，少少啫，滴幾滴得啦，蠔油都係少少
係啦，調一調個味，調一調個味，落埋呢啲燒嗰啲嘢，葱，係啦，嗱咁樣 ，OK， 臨起嘅時候落少啲胡椒粉，更加惹味，少少啫，嗱，胡椒粉嚇，粉啲落去，見到，嗱得噶咯喎 ，OK， 起喎，嚟咯。哇！冇得輸啊嘛，冇得輸啊，非常之正。哇！我哋呢個近啲感受啊。好啦，咁得，冚埋個蓋先，拉一圈紹酒，好唔 OK？ OK， 開咯喎，1、2、3， 1、2、3。哇！唰唰聲係嘛？呢個音樂好唔好聽啊？出嚟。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一種好特別嘅豆豉蟛蜞醬灼新鮮排骨。超正呢個啊！呢個大家可以試下，超正。係啦，啊！你攞翻個蟛蜞醬過嚟啦，我再影多次俾觀眾睇。嗱，冇廣告㗎，不過肯定會有人問咩嚟㗎啦。蟛蜞醬。哇！你哋要嘅話咧就自己揾啦。呢個分分鐘嚟講又爆咗啦。哇！好食啊呢個。唔係啊，我講嘅呢個都好好食啊！真係。多謝。真係食咗好多嚿啦已經。